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地產經紀 Cindy， 家揾樓 Cindy 好幫手啊！今日 Cindy 咧就帶大家嚟到我呢個獨家盤啦，因為咧今個禮拜咧我哋將會做呢個 open house 嘅，我哋價錢咧亦調低咗，去到咧就50萬頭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嘅咧，快啲過嚟啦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總共咧就個實用面積咧係有925尺嘅，2房1廁，包咗一個獨立嘅有蓋嘅車位啦。同埋呢個單位亦都係有個有蓋嘅環迴露台嘅喎，咁啊呢個間隔非常之正啦。兩個房間呢都係獨立嘅分隔開嘅設計啦，咁啊大家都會係有個 privacy 喺度嘅，亦都有一個獨立嘅一個廚房同埋呢一個獨立嘅飯廳區嘅，咁啊。而且咧，仲有一個非常之正嘅，就係佢個室內入邊咧，佢單位入邊咧有一個大嘅 storage locker。即使佢呢個單位冇包 storage locker 都好咧，佢呢個咧就係已經包咗喺入邊嘅，所以又好方便啦。你可以擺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個 strata fee 咧，咁啊雖然咧就帳面上係比較高啦，600幾蚊，但係其實佢係包咗咧呢一個City 嘅 utilities 即係呢水啊，同埋呢個 sewer 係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有興趣，快啲唔好錯過呢個機會啦！快啲約我睇樓啦！